以後要聽聽話話啊，唔好同學打交啊，知唔知啊？龍啊，得啦，高一點，再高一點，用力啊！打算支咁點得㗎？要揾邊個啊？我揾于師傅啊。等一陣啊。出嚟啊！師傅，行開，踢親你㗎！嚟，打個3號。師傅啊，做咩啊？出邊有人揾你啊。3號，係我帶班師弟去拿丁。哦，嗰個排好，排好啊！阿標企好啦，跟我過嚟，一個排好，預備，1、2、3。陳太係嘛？請過嚟呢邊。行啦，野性。坐啦，陳太。唔該，于師傅。學戲嘅細節你哋清楚㗎嘛？清楚。咁個細路諗住喺度簽幾多年呢？係咪好似佢哋咁，日日冇關刀打關鬥㗎？係啊，即刻唔使做功課？唔使。唔使做功課，我簽10年。咁我哋就簽10年㗎咯噃。是但啦。睇咩話呢佢聲大仔？要去澳洲，我遲啲又都要過埋去揾食。唉，邊有時間管教呢隻仔啊？佢好惡教㗎。嗱，呢度有張藥，你睇睇先。我都唔識字嘅。咁我讀俾你聽啊，睇你同唔同意啊？立關書人李玉蘭，自願將長子陳廣生，年9歲，投入于占元門下為徒，學習離院生計，現明10年為滿，於期內所得錢銀盡歸於師傅收入，食宿衣履盡由於師傅負擔，無故禁止回家，中途不准退學。倘有天災病症，各安天命，私自逃走，兩家尋找，頑劣不服，打死無論。年滿謝師，但憑天良，空口無憑，立字為證。立關書人李玉蘭畫押，1962年12月1日，吉利。掛咗屋企咧，大鼻仔，快啲瞓添啊！有排你捱啊！嗱，依家幫你哋畫咗一邊面，你哋照住畫另一邊。而家開始啦！阿彪，哇！你做咩啊？畫到鴛鴦面，畫過。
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行出嚟㗎！咬住啊！一字馬，腳伸直啊！挺起個腰。1、2、花。你話？1、2、花。仔咁樣咁痛啊！1、2、3，到，走，到，打，到，1、2、3，到。三毛你嚟，甩小分。係。走，甩，走！好，而家提高頭，俾塊面我睇睇。過主啊！阿爸，我過啦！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掉我仔，小心啲啊嘛！啊，掉完我掉我仔，有冇事啊？朝倒塌唔到人哋扮鬼叫。唔好打交啊！師傅喺前面啊！快啲啊！你哋自己準備好啦，一陣出場好好睇睇啊！哎，于师傅，来帮你擦手吧。今晚好多观众不？不错，开心啦！啊，好。大鼻仔，到你出場啦！快啲啦，大鼻仔！係啦！
唉，死啦死啦，呢次死緊啦，唉，橫掂都係噶啦，唉。探子回報，今晚天寒地凍，敵人已經翻屋企，食飯瞓覺，我哋到，散場啦！你哋梗係實死冇生啦！啲敵軍都翻上去聽天空小說啦！起身，話我知頭先做緊乜？話我知啊，頭先做緊乜啊？瞓覺。咁多個字咧，係你一個知自己做緊乜？其他啲死晒去邊啊？啊！全部拉晒出嚟！今晚冚唪唥冇飯食，豈有此蝦兵蟹將！好肚餓啊！我都係啊！你真係麻煩啊！嚟啊，跟住你帶你去搵嘢食啊！喂，除咗隻劇套喺手度，咪冇聲咯。嘿，好辦法。裁縫屋上面有麵包皮啊！咁高點喎？擔把梯上去攞啦。係喎。咦？快啲落翻嚟啊！唔係俾裁縫都知啦。呢啲咩嚟㗎？麵包皮糖水啊！好食噶，加啲糖啦，使唔使加多啲啊？再加啦，加啦！哇，好食啊！喂，偷嘢食，唱戲唔見你咁叻，過嚟，趴喺度，財夫，快啲，你喺嗰邊，趴低啊！唔准擋，擋打到你唔擋。唔准轉，邊打到你唔轉啊？收聲！唔准啊！打到天光！想食好嘢呢，就唱好啲戲，麵包皮糖水沒出息，挨得住，吃得着。他媽的，河沙三腳貓，床有三腳貓。阿
有冇聽師傅話？我有啊。記住聽師傅話，唔好曳啊！嗯。媽，唔好喊啦，我唔痛啦，我大個啦，俾人見到會笑我噶。傻仔，沖完涼就乾乾淨淨、精精神神啦。嗯。邊個俾你噶？我阿媽俾我嘅。甜唔甜噶？嗯。好唔好食噶？甜唔甜噶？嗯。嗱，好味啊？甜唔甜啊？俾你啦。涼唔涼啊？好涼啊！抹完俾我抹啦。乾唔乾淨噶？好乾淨啊！啊哈！你說你公道。哈哈！你說你公道。我說我公道。我說我公道。哎呀！公道不公道？公道不公道？用衰仔玩，追發機去！我唔叫你哋唔准翻入嚟。我哋練下一段。人言洛陽花似錦，偏奴前來不是春。低頭出了洪洞縣境，老伯不走為何情？人言洛陽花似錦，偏奴前來不是春。師叔啊！你哋兩隻馬騮又踩咧，叫親師傅咧，落嚟先啦，落嚟啊！為何情？邊個叫你哋翻入嚟噶？拉翻出去！有嘢食啦，有嘢食啦！阿華，師兄，你哋攞翻出去，聽唔聽到啊？拉翻出去啊！咪咁勞氣啦，食嘢啦，食嘢啦！乖乖乖，嗱，你哋又踩咧，叫親師傅咧，最踩你哋兩隻啦，嚟食桃子餅啦，多謝師叔。分俾大家食啊！出去飲杯先啦，教咁耐仲咁大火氣嘅。三毛，你同佢哋練熟呢幾句，練完咗去碼頭領救濟米。哦。你兩個出去啊！唔得噶。買嘢食啊！師傅啊，你今晚幾點翻啊？係咪好夜啊？多時啦。喂，捉鬼啊！停啲，停啲啊！坐好啊！看住，你說你公道，你說你公道，我說我公道，我說我公道，公道不公道？公道不公道？只有天知道，只有天知道。
to school by bus. I go to school by bus. I go to school by train. I go to school by train.哎，孙伯，拿几个辣椒啊？哦，好。怎么样？哎，飲杯先啦，太陽落山啦。師傅嘅口頭禪仲記得喎。點會唔記得啊？唔好食咁多辣椒啦，對把聲唔好嘅。驚得咁多？有幾可自己唱啦。近來點啊？哎呀，做下龍虎武師，好近嗰日俾人踢兩腳，唔好近嗰日就斷幾條頸骨。啊，呢笪就曹達華嘅，呢笪就余麗珍嘅傑作。坐住先啦，唔通成日砌褲穿窿咩？做人嘅嘢，30年河東，30年河西。60年歸西嘛。你瞎說什麼呀？嚟，飲杯飲杯，難得兩師兄弟碰頭啊！唉，有時諗下，我哋細細個着咗紅褲仔，大風大雪都係着間菇樓連工吊喪。唉，20年生血，搞到做茄喱啡。唉，有機會嘅。嗱，我知你終歸有日會翻上舞台唱戲㗎，你信我啦。希望啦，俾我再唱多一次，一次都好啊。唱戲有什麼了不起啊？要唱就唱嘛，啊！我們現在就唱，來，嘿，相安相與。
度買飛。家屬，邊個係你家屬？ 1033，買飛。家屬1033，又1033。1033係你邊個啊？我阿爸。你阿爸。家屬1033，又1033。1033係你邊個啊？係我阿爸。 1033真係你阿爸？係啊，我阿爸有佢阿爸，係咪都係？1033係我阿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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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033係我阿爸。死靚仔！喂，靚仔，咁大膽！做咩？ 1033幾時生咗咁多光頭仔啊？嗯？係啊，我拜和尚嚟噶嘛。係啊，死靚仔，咁麻煩，拉晒你哋上差館。喂，手足，駛架車去差館，有人搭霸王車。啊！大師兄啊，而家點算啊？一定帶佢搵路走啦！快啲走啊！大老爺啊，卡你放我哋唔啦！得，頭先就咁牙刷，翻埋去，翻埋去。班衰仔，女人女物。哇！搞錯啊！你點揸車㗎？捉到佢死！捉唔捉你唔到，拉上嚟！快啲上嚟啊！死光頭仔啊！死！喂，鬧你係叔，你要死去邊啊？四圍欄咁野性，衰！攝極都唔好，躝啦躝啦，睇你躝得去邊？好。而家床又唔熬，龜又唔甩，偷偷行。上海路，出嚟！呢度冇上海路，北京人就有個230磅重，就快40歲。你想點啊？你睇你班光頭仔啊，打穿我明仔個頭啊！我明仔要讀書翻學噶嘛，第時上香港大學噶噃，打壞個腦點溫書啊？我啲學生唔會亂打人嘅，梗係你個仔私撩佢哋。我冇撩佢哋啊，佢哋撩我咋？聽到未啊，撈鬆佬？你班細路撩我仔啊！我班細路撩你個仔咩嘢啊？四眼佬，撩佢咩嘢啊？你講啦！佢哋撩我生龜咯。乜嘢四眼龜啊？我仔讀書勤力先至四眼啫噃，好似你班光頭仔咁啊，有爺生冇乸教。你講咩啊？我班學生我由細教到大，個個都咁乖。爺又係我，乸又係我，點啊？我唔同你粗人拗，明仔翻去。婊子無情，戲子無義。阿爸，咩叫婊子啊？雞啊！菜咩咁教個仔㗎？關咩事啊？戲子仔下九流，你知下九流啊？讀書讀到你把口咁賤，考個狀元翻嚟，腳趾公識寫英文都冇用啦。殺人無力求人難，百無一用是書生。我時運高，聽唔到咩鬼叫。
我仔讀完書啊，做律師，咪做畫則師、會計師啊，香港發三師啊，點似呢班戲子仔啊？成世打關鬥，企腳都唔穩。我哋做人係向高望嘅，跌翻落嚟都好，總算跳過上去。3年出個狀元，10年先出個小生啊！哈！嗰班咁嘅光頭仔會做小生，計我料啦！你講咩話？明仔，翻去讀書。人哋睇唔起你哋，你哋都要睇睇你自己啊！過嚟，我哋由頭嚟過，冇需俾人睇。放低啲咪，壓腿300下，快啲壓啦！直啲啊！12、14、13、12、15、20。睇下人哋幾慘啊，明仔！你再唔俾心機讀書咧，就賣鬼咗你俾于師傅。29、30、31。30年河東，30年河西，3年出個狀元，3年出個小生，3年，31、32、38、36、37。過3年啦，你要打個仔啦，聽聽話嘛，啊，做律師啦，你師傅得啦。哦。喂，執齊晒啲嘢走啦，太陽落山啦。仲睇書？走啦，行啦，師傅，幾多錢啊？4個半啦。跟住我嚟啊！收平啲啦。俾啲我哋玩啦，唔該。17蚊送多對鞋帶得唔得啊？啊！哇，作板啊！喂，小心啲啊，標，唔好亂嚟啊！跟住識聽你嘅手啊！喂，係咁揸咩？咁揸啊！哎呀，睇住你班光頭仔我，小心啲啊，大鼻仔！喂，做咩啊？做反啊？邊個俾你哋玩㗎？揸高啲，揸高啲，係唔好向住人。新年流流，燒親人咪幾好啦！你班馬騮真係冇收。恭喜發財！意思好，恭喜發財！今年賺多啲啊！大家咁話，大家咁話。好啦，冇玩啦，太陽落山啦。
就齊晒啲啊！我哋出發啦！啊，明仔，翻去啦，翻去食年糕啦。行啦，你仲玩？行啦，行快啲啦，你哋！行快啲啊！趕住開鑼㗎！你真好。多謝多謝。又是啦，大肥仔，想死啊！牛龜咁大仲偷蘋果食啊！好似呢排啲油菜好似賣唔甩咁嘅，生疏咗咁我都唔知啊，可能又係大師兄咁係啦，大師兄喂，出嚟影相啦！真係好面啊！嚟啊，師傅，影相啊，影相啊，喂！係啦，影相啊！行啦，快啲啊，快啲！師傅出面等緊啊！影相咪仲得啦！靚仔啦，快啲啦！啊，拉山啦，太陽落山啦，行快啲啦！企好企好，我哋而家影相啊！預備，預備，一、二、三。師傅你喐咗啦！係啊，師傅你喐咗啦！快啲啦，影我！冇邊有喐到啫？師傅你真係喐咗啊！冇喐冇喐，我揸機人哋相機邊會喐啫？冇多多聲，快啲企翻好。我哋而家再影個張。好好，師傅喐下，師傅喐下，我哋喐啫，我哋喐下，我哋喐下。嗱，企好啊！嗱，我喐。嚟，預備，一、二、
2、3。嗱，係嘛？邊有喐啫？黐住點轉啊？寫字樓話嗰班青鳳想借幾個人做武將翻王，我諗住帶你哋去見識下。嚇乜而家第六劇場唔再做魔術啦咩？成日手緊變雞蛋，佢哋自己都睇到厭啦，係嘛？乜佢哋冇翻王武將嘅咩？講新手啊，佢哋邊夠我哋啲京班新手啊？我哋啲由細練到大，招吊喪馬壓腿。耶乜鬼啊？行啦，太陽落山啦！收聲！唱咩啊？啊！話你哋聽啊，到時候醒醒定定，唔好衰俾人睇。玩咩？規規矩矩啊！請問程師傅喺度嘛？哦，喺呢邊咯。唔該啊。于師傅係嘛？係，程老師係嘛？于師傅啊，唔該晒。乜說話啊？係咁嘅，我哋下個禮拜有台神功戲，要幾個客串嘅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就係呢幾個啦。哦，就係呢幾個。幾時得閒？我哋排練下。佢哋得閒嘅，聽日都得嘅。于師傅啊，你貴人事忙，幾個徒弟自己嚟就得噶啦吓。哦，冇相干。我喺度睇住好啲嘅，好啲嘅。好啊。唔知下禮拜幾時演出啊？下個禮拜六喺西貢碼頭啊。哦，露天演出。咁如果禮拜六落雨，咁點啊？禮拜六落雨。哎呀，真係傻啊！禮拜六落雨，咪改禮拜五咯，吓。係咯，咪改禮拜五啦，嗬。于師傅啊，咁聽日見你嘞噃，我同佢哋再排練一下吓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唔將軍抽車啊！將軍抽車啊！哦，蔣進生。有冇搞錯你飛上過河啊你？咪蔣退出咯。哈哈，食盡將軍。嗱，我哋嚟多次吓，1、2、3，篤撐篤撐篤篤撐篤篤撐篤篤撐。嗱，大家聽住吓，翻身同埋亮相，你哋頭先都未夠齊噃。哦，我哋再嚟一次，今次係沉香同埋哮天犬打。嗱，一陣間呢，我一起飛腿。阿龍，你就一個搶背落地，然之後即刻企翻起身，聽明白未啊？阿
阿龍，吓？你聽明白未啊？明白啦。嗱，準備好就再嚟啦。預備，啊1、2、3，係。哎呀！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唔好意思喎，小仙啊，攞啲紅藥水嚟啊！哦，唔使啦，我冇事啊。真係冇事，咁食啲提子先啦。嗱，食啦。小仙啊，攞啲俾于師傅啊。哦，傻仔，痛唔痛啊？唔痛唔痛，嗱咁啊，今晚我請食飯，你哋幾個哥哥仔都一齊嚟啊！要問過師傅噶，我哋自己唔可以隨便揸主意噶。插埋啲掌先。于師傅啊，嗯，今晚得唔得閒啊？嚟我屋企食飯啊！唔啦，嚟啦，都係唔啦，唔使客氣喎。唔好嘅。去啦，得翻隻光，佢嚟噶啦，佢都剝晒光珠啦。嚟唔嚟啊？于師傅食提子啊，哦，我哋捉。多謝多謝，成抽啦。唔該。于師傅啊啊，你今晚嚟啦，今日我哋師傅生日啊。係咩？係啊，使唔使帶手信㗎？買生日蛋糕啊。生日蛋糕？點啊，于師傅？睇下點啦。啊，三毛阿龍，你哋去先啦。一陣我自己到。嚟到我就嚟，唔使等我㗎。第日先幫你光豬啊！開玩笑。咦，于師傅今日執得咁正啊！有冇生日蛋糕啊？冇噃，我哋有黃靈酥啦、白靈酥啦、欖仁摩羅酥，都好靚喎，啱唔啱啊？唔啱嘅，我都係想要生日蛋糕。咁啊，嗱，揾個紅靈酥，插支蠟燭上去，頂住檔先咪得咯。唔多大體嘅，我喺大間揾過啦，唔該晒啊！喂，嗰邊有個男仔裝你啊！有人睇女仔眼金金眼定定，關你咩事啫？你睇望到人走啦，係咪衰啊？過去啦，過去啦，人哋行咗去嗰邊。怕咩啫？過去做咩啊？嗱，你話俾人聽，我叫個龍仔，想同你做個朋友，咁咪得咯。咁樣過去，好似好冇深度咁喎。心咩啫？我哋有深度啦，行啦。等緊你啊嘛。去啦。誒，有戲睇。你叫做小仙啊？你呢？我叫做朋友，我可唔可以同你做個龍仔啊？你平時最中意做啲咩咁啊？聽幕。係咩？我又係啊。你中意聽咩啊？粵曲，有時都中意聽歐西蘭曲嘅。你呢？我又係啊。係咩？咁你識唔識彈吉他啊？唔識。打鼓呢？都唔識。咁你想玩咩樂器啊？收音機啊！我領台好準㗎。阿叔啊，請問你哋有冇生日蛋糕賣啊？你想買生日蛋糕啊？啲咁滋整嘅嘢好嘥時間㗎。嗱，又要焗蛋糕啦，
捆花邊啦，落忌廉啦，上名啦。你今日訂啊，要後日先有噶。後日我等唔到咁耐喎。咁啊，或者你落去下邊嗰間餅鋪睇下啦。唉，我哋冇整啲咁嘅雜冷嘢賣㗎。你咁啦，過嗰邊搭船過海，去到深水埗碼頭，沿住青山道行，一路行到你隻屋村口嗰個大球場旁邊間餅店咧，嗰間或者有啦。哦，過海轉右，再轉左，去到你隻屋村側邊嗰個大球場。冇錯啦。唔該，係咁啦。于師傅仲未到啊？或者都唔會嚟噶啦。我哋埋位先啦，食住等啊！你哋肚餓噶啦。嚟，埋位啦，飲汽水啦，唔使客氣噶吓。傾下偈啦，你哋唔使怕醜噶。嗱，你哋自己隨便啦吓，唔好客氣啊。衰仔啊，仲識傾友。食住先啦，肚餓噶啦。唔好客氣啊，飲汽水啊吓！喂，我嚟啦！生日蛋糕到啦，程師傅，生日蛋糕到啦。乜咁遲嘅？對唔住啊。嚟坐啊坐。我仲以為你唔嚟添。唔好意思啊。我咁大個人啊，都未食過生日蛋糕嘅。我揾咗成個下晝啦。睇嚟睇先。食完飯先啦。緊要啦，拆開先啦。食完飯先啦。緊要啦。八叔公70大壽，點樣寫嘅于師傅？我今日下晝先知道係你生日，想話揾個蛋糕俾你，筲箕灣揾到中環，中環揾到北角，都揾唔到俾你，最後先至揾到呢個退訂嘅。冇所謂啦，嚟我哋食飯先啦。師傅啊，點解個八叔公會退訂嘅？係咯，點解于師傅？個老闆話個八叔公今朝過咗身。于師傅啊，我哋百無禁忌，嚟啊，乾杯！係啊，程師傅，祝你年年有今日，歲歲冇蛋糕。乜你都中意飲酒㗎？係啊，我仲中意嗰啲中意飲酒嘅人添。中意飲酒嘅人啊，信得過啲嘅。係啊係啊。于師傅啊，就喺下邊啫嘛。唔該晒吓。唔使。嚟啦，食晏晏啦。師傅今晚家人有約啊，嚟啊，食啦。今晚唔得閒餵你噶啦，啊？于師傅，咁早嘅，入嚟坐啊！好啊。咦，乜你床腳呢度有隻龜喺度嘅？啊，係啊。我以前張床3隻腳長，1隻腳短，隻龜又成日周圍咁躝，索性攝咗落床腳。一舉兩得啊嘛！咁陰公啊，冇事喎，攝咗7年都冇事喎，仲要養而大隻添。我張床依家3隻腳短，1隻腳長。呢隻龜就咁喺度養咗成7年噶啦。係啊，7歲噶啦，隻龜屬兔噶。你真係啊！我哋出去平台坐啦，呢度地方屈質，出邊通爽啲啊。好啊。于師傅啊，我帶咗啲嘢俾你啊。咩嚟噶？呢冇，我諗住你平時咧都係冇乜湯水飲噶啦，個人又燥，所以特登整咗啲蜜餞涼果俾你啫，試下，唔錯噶。多謝。甜得滯啊！嚟食隻辣椒，送下口啊！自細食到大，改唔到口味啊！係咪啊？真係高啊！舊時2寸啦。
真係高咗2犀利寸啊！㗎，哇，果然厲害啊！正！睇下，白西裝黑紐真係有型啊！不過條領太窄啦，做翻闊啲得唔得啊，明叔？而家乜鬼都興闊啊嘛！要咁闊做乜啫？而家咁咪好咯，你鼻又大頭又光，2條領再闊啲啊，成隻大笨象咁噶啦！再闊啲先夠型噶嘛，闊翻寸咁多啊！唔該你啊！唔得唔得，啱噶啦，再闊啲唔合邏輯噶啦。唔信你問阿明仔，老豆，佢哋係唔啱邏輯，不過你唔啱潮流啊！唉，你都唔明噶啦。所以話咧，潮流係唔合邏輯嘅。你睇你褲腳闊成咁，睇見都肉酸啊！不過揾食又惡講嘅啫，真係眼鬼轉。老豆，我出一陣啦。嚟啦嚟啦！又去邊啊？得啦，好快翻。好啦好啦，喂喂喂喂！去啦去啦去快啦！啲啦，有人等緊你㗎。喂，阿龍，記得10點半翻啊，知唔知啊？10點半啦！10點半咪10點半咯，長氣。師傅知我揾人代你出場啊！六國大風上嗰次啊！大畫面仲係冇人認得嘅。話極都唔聽，成日就群埋班洋琴鬼。就你考大學啦嘛，冇3科優啊，睇你點讀醫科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3、2、3、4。對唔住啊，你有冇事啊？我哋再嚟一次啊！係咯係咯，嚟哥，預備，1、2、3、4，2。對唔住啊！走完台你咁叻，特登嘅咧，差到你咁樣。好，我哋唔好跳啊，我哋彈吉他。嗱，呢本書啱你寫啦，流行交際舞大全。唔啦，唔使啦。唔使驚喎，好少字嘅啫喎，全部都係公仔嚟咋，揸住啦。唔使啦。咁多公仔都唔識，嗱，翻慢慢學下啦。嚟學吉他跟我嚟啊！嚟咯嚟咯嚟咯！哇，有吉他學啊！識唔識啊？乜唔打啊？喂，一齊啊！唔會啦，你哋自己彈啦，我都唔識嘅。唔識學咪得咯。嚟啦！真係唔會啦。哥哥啊，你唔彈吉他，不如同我打乒乓波啊！你真係唔理啊？咁你同我細佬打乒乓波啦。好嘢好嘢，哥哥同我打乒乓波。嚟啊！嗱，有1分 game 新嚟，想唔想點台㗎？真係唔嚟啊？算啦，由佢啦，我哋上去先啦。好咁啊，先啦。嗱，開波啦！喂，開咗波啦！喂，仲唔上嚟？上嚟啦！你發咩神經啊？唔嚟啦。講啲嘢俾你聽啊，過嚟啊！佢同佢師傅一樣，一陣會自己嚟㗎啦。傻仔嚟嘅，啊唔好理佢住。1比0，食西啦2比0，冚死你啦3比0，乜咁雜波個光頭仔？啊，好，我同你打。3哎比呀，好，我唔跟你，再嚟個。 3比2，3比3，4比3。你計錯數啦你講咩？3比3啊！你唔識計數啊？你家鬧，你估我唔知啊？你想追我家姐啫嘛？你講咩？邊個追你家姐啊？我家姐啊，下個學期讀翻書啊，佢唔唱戲啊，你冇行啊，光頭仔。你再講啊！打陣死嘅你啊！我係驚你啊！我阿媽話唱戲嗰啲冇出息㗎。讀書嗰啲好叻咩？好有出息咩？梗係啦，好似明仔哥哥咁，又識明仔哥哥英文，又識彈吉他，又識 Beatles。你識唔識唱 Beatles 啊？咁佢識唔識唱京戲啊？喂，你兩個做咩啊？出嚟，你啲京戲都冇人睇嘅，你着一闊腳褲啦，都唔似飛仔㗎啦，翻屋企唱戲啦，光頭仔。細佬，快啲上嚟啦！阿龍，上埋嚟啦！嚟啦嚟啦，好嘢嘅！坐低啦，聽家姐彈吉他啦，跟住啦。
元吧，于师傅。不错不错。哦，上个月账算清楚了，不好意思，算下来就没有钱分给您了。好，这账是你们算的，怎么说都可以了。就这么说，你看，就那么几个观众，我这个账已经算得很清楚了。你看，账在这儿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怎么说怎么地吧。我们是老朋友，我会骗你吗？死人牌。誰啦翻嚟啊？到我出場啦咩？我落場啦。又話10點半翻，而家幾點啊？等我出場幫你做關勝啊！你講我有做咩啫？冇大啊？咁你就先緊啦。你講我唔想翻，翻到至得㗎。大大聲聲仲駁嘴添，咁樣同大師兄講嘅，信唔信我打你啊？你自細就睇我唔順眼㗎啦，夠膽你就打，做咩啊？打！我細個咁打你，大個又咁打你，打！手震啊！死啦！哎呀，死啦！你打我！咁駁嘴！死啦！大個啊！行開你，行開！死啦你！你話關星係邊個嚟㗎？打鳩！師傅嚟㗎！師傅嚟啦喂！你由細打到大仲打唔夠啊？阿龍，做咩着成咁，成個飛仔咁打？邊個俾佢出去㗎？係咪你？係咪你俾佢出去㗎？嚇！你知情不報，點做大師兄啊？好啊！我唔玩，點做大師兄啊？於師傅唔好打啦，牛高馬大咯，打佢唔得啊！走！你夠膽走？有錢你打關鬥，你打關鬥走。好，你走咗就唔好翻嚟。冇眼屎乾淨啊！師傅你都呃，你點做大師兄啊？走！少個觀眾我唔會執笠，少個徒弟我都唔會餓死。師傅，咁早啊？係啊，瞓唔着啊。一陣帶班師兄弟去練功。大師兄，收起佢張床，擺入雜物房。哦。
买的，老子没白花精神。你看过从前的这个西装没？看过。这比西装好，这个功力。于师傅，抽烟吧。那下个礼拜开始，您不用再来了。軟腳蟹咁，翻高啲啊！这是老板的意思，我也没办法。你们自个找出路吧。不用说了。下次出台好好睇睇啊！繼續練。同班細路喺度表演咗咁多年。遊樂場係點嘅都未睇真，咁咪趁解散之前周圍行下咯。行蠟像館啦。哦。唉，做人真係化，生蛋淨沒醜，神仙老虎狗，最叻嗰幾個都只不過係做個蠟像。估唔到真係解散傳統劇場，又唔怪得人嘅，冇觀眾，大家都唔想。邊個話冇觀眾？東興樓個貴伯咪晚晚嚟嘅，大上海班伙計約得遲嘅師傅都係晚晚嚟㗎。嗰幾個觀眾有乜用啊？晚晚咁蝕，咪講話公司冇興趣，我哋演出嘅都冇心機啦。點會冇心機啊？我都唔知幾有心機。嗰晚冇戲唱，我就周身唔聚財。乜你冇心機咩？我想解散劇團，等啲細路改行，或者讀翻書都好啊。真係？係。而家香港咁洋化，仲邊有人聽我哋唱戲啊？呢個行頭越嚟越窄噶啦。其實你都應該考慮下呢個問題㗎。唔使考慮，3年出個狀元，10年至出個少生，啱啱教到有啲成績就放棄，唔得，戲係一定要唱落去嘅。美國唐人街嗰邊有人請我過去表演，我都想過去探下行情嘅。嗰邊有好多華僑或者有啲演出嘅，你想唔想過去啊？我唔想離開班學生去人哋嘅地方。早啲改行或者對班細路仲好咧。咁樣對唔住班學生嘅。你自己決定啦。如果有一日你唱到攰，咪過嚟搵我咯。好。你過嚟，我哋一齊飲酒。我整啲蜜餞辣椒俾你食啦。蜜餞指天椒。仲可以一齊唱戲，京劇、粵劇，同台演出。梵光關啦。梵光關。咁你過嚟啦喎。嚟到我就嚟，你唔使等我。好。嚟到你就嚟啦。飲杯先啦。有時諗下，飲酒真無聊，不過唔飲仲無聊。
阿龍，師傅咩事啊？攞翻3號張床出嚟。嚇？去啦。哦。大仙，真係你啊！係咪麗苑真係停咗我哋演出啊？3號，師叔，食飯未啊？放低啲嘢先啦，又會去街去咁耐噶。睇下你啊，斯斯縮縮，有戲都冇力唱啦，入去唞下先啦。哦，師傅。個細路人就咁辛苦煲湯落重啲料先得。係啦，加啲淮山蜜棗落去啦。邊度啊？上邊有啊，擔堂梯上去攞啦。好。係咪呢啲啊？快啲啦，裁縫佬噶，攞咗沓錢啦，俾佢知道鬧死你噶。就嚟噶啦，啲劇務好忙噶。誒，話好未完嚟啦，過去登記先啦。有冇帶相嚟啊？冇啊。誒，唔帶相嚟點登記啊？啊，有張。嗱，何世遠出現嘅。就係成堆人，我點知邊個打邊個啊？第2個3毛，第4個阿龍，第6個阿彪。第2個3毛，第4個阿龍，第6個阿彪，係咪？係。阿彪、阿龍、3毛，剩翻啲俾翻你啦。米大勇，烏爹。搞掂。喂，使唔使咁逼真啊？傻仔，死完未啊？個攝影機都走咗咁遠咯。喂，死完啦？啊？唔係啊，師傅話導演未叫cut，唔准停噶，咁先有演員道德噶。傻仔，有道德冇智慧啊！導演啊，頭先嘅鏡頭點啊？右邊嗰幾個死得唔錯，左邊個死樣就好曳啦。唉，不過閃閃嘅啫，唔緊要啦。食得飯未啊？食得啦，導演。咁咪食飯咯。好啊。喂，頭先嘅鏡頭 OK，而家我哋放食飯。食飯。喂，阿邊個龍，我哋嗰邊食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唉，踎咗成日，成身都立刺刺啊！加油加油！切，得嗰2嚿染色叉燒。師兄，嗰個咪獨臂多個寶女嗬？係喎。啊，係啊。喂，嗰個咪14兩河個新谷？係啊，荷里尼搭人肉吊橋飛過去嗰個啊！師叔話係佢做替身㗎。哇！如果有一日我可以做荷里尼嘅替身就好啦。俾個開胃啊，食飯啦！
嚟啦，隊員，你幫我搞掂佢。喂，過嚟啊！對唔住啊，等我搞掂佢啊。喂，快啲啊！威亞先，唔該晒。你整好條威亞先啦。唔該唔該。快手啊！華叔啊，你翻去唞下先啦，我遲啲再揾你啊。鐘哥，俾我試多次啊！試多次我就唔實得㗎啦。導演攬埋口面啊！鐘哥，無論如何你幫忙啊！嗱，一支咁多啦，唔得喎，一支咁多啊！呢次你真㗎，我保證唔會蝦碌㗎啦，信我啦，信我啦。我俾你試多次，你死都要死俾我啊！唔好害埋我啊！嚇，唔該唔該。導演啊，俾佢試多次添啊，唔得我哋換咗佢咯，嚇，今次應該得㗎啦。師，幾時嚟㗎？冇，啱啱嚟啫嘛。揾我有咩事啊？睇下你咯。兩師兄弟有咩唔講得嘅啫？冇，啱啱收到政府封信，話間學校要拆喎，真係麻鬼煩。冇地方住咪嚟我呢度踎幾日咯。我自己又冇所謂啊，我淨係驚翻細路咋。我介紹佢哋嚟種老虎舞先啦，大哥呢排先算咯。80蚊一日好易揾啫嘛，係咁要跳兩跳，好易賺到嘅咋。真係咁易揾？唉，做戲假啫嘛，師傅都話咯，做嗰個癲嘅，睇嗰個傻噶嘛。我而家真係唔知邊個癲邊個傻啊！你班衰仔寫得翻嚟啦咩？哎呀，仲着晒我啲衫添，作死啊你哋！好快啲除翻晒啲衫俾我啊！整爛你要你哋賠，快啲添啊！你師傅四圍揾你哋啊！咩事啊，明嫂？咩事啊？呢度有一封信，你自己睇下啦。師兄，封信講咩㗎？講咩㗎？政府信嚟喎。睇啦，政府信嚟咩事啊？學校佢又要拆啦！吓？真係？點會咁㗎？咩話拆就拆㗎？孔師傅知唔知呢件事啊？我哋都等緊佢翻嚟商量啊！佢喺片場揾你師叔傾，等你成班人喺度風流快活。咁依家點啊？師兄，咁我哋點算啊？係咯，咁點啊？我哋即刻去片場揾師傅啊！不過行啊！唔好行住，好除翻晒衫俾我先啊！除咪除咯，成船水兵等住攞㗎。俾翻你啊！要貨自己啦，着你一陣間先啊！得。嚟，正式啦！阿華，小心啊！華叔啊，你得㗎啦嘛？得啦，正式啦喎！好，出邊預備，所有演員埋位。埋位啦！開門。你影戲預備。威亞總預備。得啦，預備。全世界預備。開機，1、2、3，起，起。快啲叫救傷車！係啦！阿華，你冇事嘛？你死啦！你整爛咗個公仔。公仔你冇事啊？安翻頭落去，公仔你冇事啦哦。
現在你冇事啦阿華，我同你翻去唞下先啦。係羅華叔，你翻去唞下先啦。我哋下一部戲再揾你啊嚇！你俾一個公仔我先啦，俾翻我。你搶乜嘢做咩？俾翻我啦！你搶公仔做咩？俾翻我啊！你行開！你走去行開啊！你都話唔使我做嘢㗎！行開！行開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阿華，你做咩啊？阿華，落翻嚟先啦！出埋部嘢先話到。唱，就在美丽万物流。唱，落嚟啊！走遠大話，後應啊走，花大唱，走啊太落啦！喂，做咩事先？呢份講啊！喂，等埋我啊！阿華，你幹什麼？帶着活人，給大佬開鑼。阿華，我是師兄啊！阿華。大风大雪呀，快点起身呐！要挡住啊！电风啊！快点呐！快点呐！你上翻台啦，你冇事噶啦，你冇事，我哋唱埋落去啦，我哋嚟啊！追不是喜，可奈何，于喜于喜，奈容。師兄，我演得好唔好啊？好，你演得好好。你睇下下邊幾多觀眾？哇，真係好多人喎。係，我演得好啊？演得好，返到學校，師傅一定會讚你㗎。我同師叔落嚟啦。
師叔演得咁好，你哋仲俾啲掌聲佢？你快拍手啦！多謝，多謝。我哋落去啦，慢慢啊，好聲行啊！多謝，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做得唔好，多多包涵。多謝捧場。叔叔整個兔子餅俾你食。多謝獻花。多謝，下次再做俾你哋睇啊！你做得好好啊，先生，請你聽我哋啦。你做完啦，你唔使擔心，我哋會照顧你。嚟啦，行啦，冇事嘅。嚟啦，行啦。你翻後台先啦。阿叔啊，你唞唞先啦。多謝，你做得好好啊。多謝。阿華，我哋會嚟睇你㗎。再見啦。多謝。我細個喺北京一條巷仔度學戲，學咗3年，再向成個中國四處流浪，唱戲又唱咗15年，嚟到香港搞呢間學校，又用咗我15年，一個人用40年嘅時間做同一樣嘢，係要好大嘅信念。捱到山窮水盡，鞋底都磨穿，天唔知地知，你唔知我知，成功失敗都好，總算對得起自己。師父只係唔知道，係咪對得住你哋？學校下個月拆啦，我亦都再支持唔住，我決定退休去外國，但係響我走之前，師父會全力幫你哋揾出路，你哋自己決定去向。三毛阿龍，你哋有一日嚟，咩事啊，師父？師父好攰，你哋幫我抬起張床，放咗隻龜。師父，你唔怕張床唔平啦？仲可以瞓幾耐？學校都拆啦，話驚佢野性啫，都要俾佢爬下嘅。
有冇寫低師傅嘅地步啊？有啊，師傅。得閒就寫幾隻字俾師傅。不過你哋都唔識得幾多隻字。唔緊要啦，師傅，橫掂我哋都翻片場拍戲咯。拍戲？拍戲有前途咩？試下咯，橫掂都係咯。試幾耐啊？師傅都試咗成世人。好似師傅你咁樣，再試多40年，睇下點先咯。好，咁隨便你哋啊。師傅，我哋有啲嘢送俾你啊。以後爭爭氣氣做人，唔好衰俾人睇。好啦，返嚟先啦，返去啦，行啦，太陽落山。師傅，我哋走先啦。師傅，再見啦！再見啦，師傅。師傅，我哋走啦。再見啦，師傅。走啦，師傅。保重啦，師傅。邊場度唔好同人殺氣啊！記住導演未叫卡，千祈唔好停啊！三毛，你幫我睇住班師弟啊！一個二個要生性，知唔知啊？